嚟到桂林，擁有全世界吉尼斯世界紀錄嘅長髮村，揾 Lisa 姐。姐姐，你好。姐姐，你的頭髮有多長？差不多1.6米。你叫什麼名字？我叫潘志清。清。你呢？我叫潘一鳳。阿鳳，你頭髮多長？我頭髮有1.9米長。多少年了？留了幾十年咯。哎，你呢？怎麼那麼害羞呢？我叫潘一鳳，我的頭髮1.8米。看上去只有幾厘米耶。這個叫烏龍盤飯，在我們這裡地位最高就是這個。哦啊，失敬，大姐大，你們聽得懂粵語嗎？不太懂啊！呢度每一個阿姐嘅頭髮全部上咗年紀嘅。嗱，呢啲阿姐咧留咗10幾年嘅，呢個留咗20幾年，呢個又留咗一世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人哋啲頭髮，哇，係咪冇啊！你冇搞斷人哋啊！搞唔斷噶，因為人哋呢啲係用緊呢個龍脊溪田嘅淘米水洗出嚟噶。姐姐，你嘅頭髮有多長？我的頭髮2.5米長。我能不能跟你們回家？可以。好，一起回家吧。好。好的，好開心，走吧。哇！我頂啊，唔係啊嘛，我仲要拉上去啊！正常咧，如果要去佢哋屋企嘅男人，你要先入嚟呢個村做3年嘢，然後跟住佢哋再俾機會你爬到上佢哋屋企。嗱，芬望唔望到啊？呢碌嘢就係為你而準備㗎。如果你係真係冧呢個阿姐嘅話咧，你就一路爬上去。如果佢唔冧你咧，佢就會一盆洗腳水淋落你塊面度。佢哋以前啊，係要攞佢哋呢度嘅水，然後跟住攞呢度嘅米，洗完之後啦，跟住就煮嘅時候咧，就要加好多嗶哩吧啦嘅嘢落去。煮完之後咧，仲要等7日，呢一煲嘢先至可以進入佢哋嘅頭皮。當然啦，整呢兜咁嘅洗米水實在太難啦。我臨走啊，同埋同啲阿姐發式貼吻嘅，我就問佢：姐姐有冇現成㗎？原來真係有。跟住呢班阿姐就指咗我去佢哋嗰個淘米水博物館啊！哇，下佢真係大開眼界。你睇住佢呢啲米水啊，係點樣由以前古代慢慢咁樣煮，等7日，到而家現代化整成一支洗頭水㗎。你而家望到嘅每一支洗頭水裏邊都含有阿利酵母，而阿利酵母就用喺我哋呢3支大牌護膚品裏邊，全部而家用喺你個頭上邊。你而家望到呢個成個就係佢哋洗頭水嘅生產車間啦。佢哋為咗傳承呢一種文化，專門喺呢個長髮小寨裏邊起咗依家個博物館出嚟。每一支洗頭水都係喺我哋長髮村裏邊生產，跟住賣出去嘅。如果你又有頭油啦，又頭痕啦，又有頭皮啦，或者好似我哋咁樣經常去染髮啊、拉髮嘅，都可以用佢哋呢一個植物發酵嘅淘米水㗎。呢班阿姐嘅秀髮就係佢哋使用嘅見證啦。停 ，OK， 睇晒呢一切之後，你係咪好想買支洗髮水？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喺線下想買一支長髮小寨出嘅洗頭水，正常198蚊一支。今日喺我直播間149蚊，3支正裝嘅洗髮水，再加支正裝嘅養髮乳，再有4支試用裝。呢4支試用裝，你用完半個月之後唔中意嘅，用晒佢，所有正裝退晒佢，冇問題。我哋送埋運費險，就喺我直播間。